齊嚟，我哋飛，我哋搭架飛機。阿蘇揸旗帶你玩最夠撐，勁到 so good，let's go。周圍逛眼唔眨，一日食10餐，睇靚景又 shopping，帶你有排玩啊！勁到 so good，let's go。阿蘇啊，行啦！勁到 so good，let's go。食啦！勁到 so good，let's go。Iki Masha，勁到 so good，let's go。我哋嚟到呢度咧係好近南禪寺嘅，咁咧嚟呢度做咩咧？我哋又晨早流嚟咧，就因為咧喺裏邊咧要食一個咧早餐。呢個早餐咧對我有啲朋友咧係好唔中意食早餐嘅，或者好唔中意食粥嘅朋友咧，所有朋友都嚟嘅。咁我自己咧對於早餐咧係一個人形咁大嘅交叉，我好怕食早餐嘅。咁但係咧今日咧我都一早晨早躝起身就嚟呢度咧係為咗食一個早餐。嗱，呢杯係茶，呢個係揭起有啲豆喺度啦 ，OK， 再揭起咁，然後咧又有啲葉物啊，有啲菜喺度啦嚇，再揭起再一兜裏邊咧有啲豆腐啊，又有啲好似瓜類嘅葉物啊咁樣喺度啦。咁啊，我哋即係先食咗呢幾個先。咁但係咧，你有冇留意一樣嘢咧？係全部咧係對住嘅。個士字咧係對住嘅，咁呢3兜嘢咧就係咁樣啦。好啦，咁然後咧，喂呢個先犀利啊！呢隻蛋咧係半生熟嘅，好似鹹蛋咁樣，但係真係半生熟。你望落去就以為係我哋嗰陣時即係有2隻鹹蛋咁啊，其實咧係雞蛋嚟嘅。但係咧到冬天嗰陣時候咧，呢隻蛋咧就變成係鵪鶉蛋。不過熱天咧就係食呢個蛋，咁有2粒枝豆咁樣啦。呢個咧係白粥。咁呢個白粥咧係熱到不得了嘅，即係人生對我嚟講咧，我真係好怕食粥。係喎，點解嘅？好似飯咁樣嘅，係啊。咁然後咧要擺少少豉油落嚟呢度。佢呢個汁啊唔係豉油嚟嘅。我人生裏邊咧，我咧有一樣嘢好中意食嘅就係爛飯仔。不過唔係朝頭早食爛飯仔咯。你知唔知今日嘅早餐係幾多？係我哋人生之中咧係最貴嘅一個早餐，6000嘅，即係600蚊港紙。咁咧，我覺得咧有咁嘅環境咧，食啲咁荒謬嘅一個日本早餐咧，即係我自己當咧就係話啲嘢係咪我自己最中意食嘅咧？唔重要，但係咧呢個係一個經驗嚟嘅，係啊，同埋係一個咧，即係大家係可以講一世嘅600蚊早餐啊！個環境係點樣啊？同埋我哋一路行入嚟咧，嗰個花園係靚到咧不得了，好多青苔，嗰啲青苔咧起碼都喺度100-200年㗎啦，即係咁樣。咁然後咧入到嚟間房又靚到，你淨係睇下嗰啲門鈴咧，哇！每一個門鈴咧都靚到不得了。咁再喺一個咁好嘅環境，你知唔知呢度咧？本來咧，我哋要翹晒腳坐，咁佢因為佢知道我好論盡啦，係嘛，就係咁樣，咁所以佢開咗個窿俾我咧，可以坐得咁樣舒服啲。咁你話呢一個咧就早餐咧食到足咧，最後都安安樂樂食完一個咁貴嘅早餐啦。多謝大家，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喂，你知唔知道咧？呢度咧呢條街仔咧，就係喺8月咧呢一個星期咧，即係喺大妙法嘅呢一個星期嗰度咧，就可以擺檔一個星期。咁呢啲咧全部咧 artist， famous artist， 咁佢哋咧就可以擺檔喺呢度咧，就係佢哋並非有鋪頭喎，只不過係一啲咧好藝術家就將自己啲展品咧拎出嚟。我咧就預備買咗呢幾隻碟啦，因為呢幾隻碟咧好靚啦，麒麟咧、筍啦、士多啤梨啦，有雀啦咁樣。
呢？喂，呢個碗咧，我成日咧好難咧喺香港咧揾到呢個 size 嘅碗又靚嘅，就係要嚟食麵啊或者食粥啊咁樣嘅。喂，呢個好喎，藍色靚定紅色靚咧？700 yen 一個。唉，算啦，紅色係嘛嚇？你中意紅色啊？我中意藍色，我中意藍色。唉，算啦，咁啊3個死咯，買咁多嘢點拎翻屋企啊？其實咧啲 artist 好得意嘅，你咧經過佢鋪頭咧，你略已經知道咧嗰個鋪頭咧係咪你啲 style 噶啦？嗱，譬如好似呢個咁樣，你睇呢啲幾靚，揾手做嘅，你睇下呢啲，啊係，哇，切辣手㗎，犀利啊！呢個咧係用呢個咧。松嘅灰咧燒出嚟個顏色咧，呢個 original 嘅顏色係咁樣噶。呢個咧係白兔 father and daughter。呢個咧就係爸爸同個女咁啊睇咧放煙花。睇完放煙花之後咧，啊，爸爸同個女 silent night。啊 ，very romantic。啊 ，very romantic。呢個咧就係媽媽同個仔喺個月亮底下去玩，然後咧爸爸同個女喺個月亮底下等媽媽同個仔。今日咧帶大家去食咧呢個叫 Supong Lele。Supong Lele 係咩咧？就係水魚。我哋喺香港食嘅水魚咧。哇！係咁大隻噶嘛，係咪？但係咧嚟呢度食嘅水魚咧係咁細隻嘅，啲係即係等於我哋食乳鴿咯，係即係 BB 鴿啦，即係咁樣。咁佢哋咧就係用養殖嘅水魚，咁啊隻咁細，咁好得意嘅。佢哋嘅剪咧係中間有個窿嘅，咁嗰個窿咧就係代表嗰隻水魚有幾細嘅。呢一笪地方咧就乃係咧張敏儀介紹我嚟嘅。嗱，呢張台布咧，佢自己咧就係牙齒刷刷咁啊，天下第一美味。然後咧，呢中間呢個窿咧，呢個咧就係嗰個水魚就係咁大啦。呢個 baby 嘅水魚就係呢個窿咁大啦。呢度咧第一道菜咧係紅燒水魚肉，你睇下。好靚啊！全部咧整晒啲最靚嘅，好似嗰啲薑絲咧調嘅味道調得非常之好，超好食。水魚咧呢啲啊，滑潺潺咧，同埋咧好似啫喱咁樣咧，煙煙韌韌咁樣咧，最好食。裙邊，真係天下第一美味。第二道咧就係湯啦，哇！正，裝啲湯飲下先。好好飲啊！係鹹咗啲啫，我中意食嘢比較淡啲嘅。其實咧水魚咧，就算喺香港咧，都唔係好多人咧中意食水魚。但係咧，台灣人咧好識食水魚，同埋好中意食水魚嘅喎。我都係間唔中咧跟阿婆啊，嗰啲蛇宴嘅時候咧，咁佢就有一道水魚嘅菜嘅，咁啊嗰個時候就會食水魚啊。通常咧喺香港咧食水魚就少，自己做水魚就多。好難啊個腳，好難啊！你睇下佢咧，全部端出嚟嘅一鍋鍋嘢咧，都係咧叭把聲，所以咧就8月對佢哋嚟講咧係一個比較淡月啊，淡季，所以咧就放兩個星期假嘅。呢個咧係咩咧？有飯焦嘅粥啊！
我覺得咧，我有興趣食呢個黐底飯焦粥喎。哦，意思個底嗰度咧黐咗啲咧，呢啲係雞蛋啊，你知唔知啊？哦，意思嗱，而家就好似喺度嗱，一啲都唔似粥啦，因為咧已經係飯仔咯，飯仔啊，變飯仔啊！你睇下嗱，頭咧佢哋裝嚟嘅時候咧有水嘅，嗱而家呢啲咧越煮越乾，嗱佢而家咁樣咧煮到咁樣嘅時候咧係真係香啦，即係佢唔係粥啦，佢煮乾晒咧，然後嗰啲湯咧即係索晒喺個飯嗰度咧，嗱咁樣反而好食喎，頭咧佢好似嗰個年糕嗰個咁嘅水汪汪嗰個咧，真係麻麻地好食，但係呢個咧，哦咦是。京都 so good, let's go. 行きましょう。京都 so good, let's go. 京都 so good, let's go. 行きましょう。京都 so good, let's go. This is my mention 啊 most artistic lady, marvelous lady. Oh, so artistic. 佢鬥過嘅嘢咧，哇，真係咧 beautiful, yeah。我哋就入去睇啦。嗱，咁你影下我好啦，唔好入嚟啊，因為打爛一隻都唔掂啊。OK， 我入去睇下呢啲咧碗碟嘅嘢咧，同埋好多嘢睇啊，成好似發現新大陸咁樣嘅。呢度咧從來唔俾人影嘅，所以我哋係咁樣影下算啦。拜拜。每一次你拿起爹咁多嘢咧，都貴到嘔電嘅。嗱，呢一個咧就係Sake杯，咁呢個咧就係 Baccarat，咁咧就已經有多過80年歷史㗎啦。咁咧呢隻咁嘅嘅嘢咧係2萬yen啊！我而家就拎2萬yen入去俾錢啊！所以每次咧，你點解話嚟京都咧係儲嘢？係因為你唔會有咁多錢嚟買嘢㗎，你每次即係買丁士咁多，你好走。我哋今日咧做啲好有益身心嘅嘢，就係咧又行下哲學之道。咁咧其實哲學之道咧，喂聽落去咧，即係好似好犀利咁樣。因為咧當時咧有個大學嘅教授叫做西田幾多郎啊，就係西田幾多郎啊，好難啊，好難㗎呢個 game， 好難啊呢個 game。好啦，佢就真係叫西田幾多郎。咁於是乎咧，就佢咧就成日咧就行呢一條路嘅。咁所以咧就久而久之咧，亦都好多大學生咧係因為佢成日行呢條路嘅時候咧，啲大學生又跟住佢成日行呢條路。咁所以咧，去到而家一路人人都叫呢條咧叫做哲學之道。我覺得咧一定要講下咧呢條友，你嗱佢啱啱翻咗嚟大概10日，就俾我拿捏咗佢嚟呢個日本同我一齊做嘢啦。你嚟日本之前，你去咗遊歷各國遊咗幾耐？3-7個月。你個袋裏頭袋要幾多錢？8000蚊港幣。8000蚊港幣去咗3年零1個月嗱，去咗喺呢37個月咧，你覺得你得到最寶貴嘅一樣嘢係咩咧 ，Chris？其實我覺得最寶貴嘅就係我開闊咗我自己胸襟，同埋我對好多嘢咧，都唔做一個 judgment。可以講話我學識咗做貓。貓咧，佢見到啲嘢咧，佢會觀察。佢唔會好似狗咁樣，見到自己唔識嘅、自己唔啱嘅，即刻吠咗先。係。貓咧，見到自己唔識嘅，都用一個好奇嘅眼光去觀察咗。咁佢唔會落 judgment 住嘅。咦？咁我似隻狗喎。係咪啊？我似隻老虎多啲。似老虎。我淨係隻癲狗添啊。因為你去咁多唔同嘅地方咧，你見到好多唔同文化，你見佢對
做同一件事，原來可以好多唔同做法嘅。咁你見到唔同嘅做法嘅時候咧，如果你咁快審判人哋，你咁做唔啱喎，你咁做唔好，應該我做嗰個先啱喎。其實你學唔到嘢嘅。咁你要細心觀察，睇翻人哋嘅背後嘅原因啦。點解佢要咁做咧？係點解我覺得佢唔啱咧？咁其實你再望翻佢，原來佢有個咁嘅文化背景，佢係咁做嘅。咁其實你學咗好多嘢。但係你覺得而家年輕人最大嘅問題係咩咧？我諗而家年輕人最大問題就唔係好識人同人溝通。即係我覺得呢個世界無論幾靚都好啦，冇啲人嘅存在咧係冇意思嘅。即係就算譬如講到我去到 Patagonia 去行山風景係靚嘅，咁但係如果冇人嘅交往咧，我喺沿路識嘅人啦，沿路嘅友情啊，冇咗呢啲嘢咧，其實係喺你腦裏邊只不過好似一張 postcard 咁啫，即係淨係風景，但係有人情喺度咧就好深刻，同埋你係有一個愛得到。譬如我喺哥倫比亞啦，即係問路啦，咁問個車長，我叫佢可唔可以邊度落俾我咁樣，咁後邊一個太太咧，咁佢就同個司機講我帶你去行啦咁樣，咁我同佢行之間大家傾偈啊，大家交談，咁可能佢對我有一個好印象，講下時候不如你去我屋企度瞓啦咁樣，咁我去咗佢屋企就同佢兩個孫一齊住，燒啲賊入屋啊？呢個咧就係陌生人嘅信任。陌生人同陌生人之間嘅，即係呢啲係好感動嘅嚇，因為你可以係一個賊嚟嘅，你可以一個壞人，但係竟然有一個三九唔識七嘅人，佢竟然肯接待你翻屋企，即係呢個我覺得係真係好感動，好感動。第二日咧，其實我自己扮其實，咁第二日咧，我食完佢煮俾我餐晏晝飯，哇！喺度煮埋晏嚟，係㗎，食下飯咪喊。佢喊啊！佢唔捨得我走。哇！唔係話，即係一個萍水相逢啫喎，可以。係啊。咁你而家有冇同佢聯絡？有嘅，我有寄 postcard 俾佢㗎。即係因為呢啲人咧，好得意嘅，喺你人生裏邊，可能係真係24小時啊，30小時，然後再喺你一世裏邊咧撞到呢個人啊，係即係。可以俾到咁深刻嘅印象你咧，即係我覺得真係喺個電腦裏邊咧係唔可能發生嘅一樣嘢。其實喺呢個世界上有好多嘢值得我哋去攞嘅，就絕對第一樣嘢唔應該攞嘅係安逸咯。如果你今日咧挨後咗有個安逸嘅感覺咧，我真係唔恭喜你，我唔知你點樣過世啊！因為點解咧？呢個社會越嚟越進步咧，啲科技啊，各樣嘢啊。我諗人人都活到90歲、100歲。我睇下你啊，如果你30歲已經挨後咗靠老豆老母，你點樣過世？你邊度夠錢過世？真係，所以咧，即係大家唔勤力做嘢啊，唔去增長自己嘅知識啊。50歲繼續要諗下點樣去進步啊，60歲一樣要諗下點樣可以將啲嘢做好啲啊，咁樣70歲一樣，80歲一樣，90歲都一樣要去磨練自己。呢個態度咧，就會令大家咧真係活得喺你嘅人生裏頭咧，活得更精彩，係咪？喂，黃雅嘉，咁我哋行完之後知道咁醫肚啦，真係醫肚啦，醫肚啦，去醫肚啦。直成係一個住宅區咁，你睇下個環境，嗰度仲要係鐵皮屋喎，咁靚啊！嚇，咁你點樣估到呢度有間餐廳係可以食飯嘅咧嚇？即係仲要呢間餐廳咧係非常之出名嘅，就係食咩咧？就係食牛嘅啫。乜嘢嚟啦？呢個哇！呢個係呢個咧就係叫做網燒啊！Amiyaki， 其實今日咧，我最主要咧係真係想話俾大家聽咧，牛肉咧唔係立亂咁樣食嘅，尤其是日本牛肉。嗱呢點咧，其實咧望落去咧，你直情會覺得哇咁樣。好啦，啖肉，佢咧係要嚟做咩咧？係要嚟做shabu shabu嘅。咁而咧喺呢個我自己去食呢個 shabu shabu 嘅時候咧，我最怕咧係食一啲咧太過和牛啊，尤其是和牛嘅，例如咧
點解咧？因為和牛食得太肥啦，同埋咧佢食落口嗰陣時候咧，有個咩感覺咧？係你好似含都溶咁樣嘅，咁樣咧就完全係冇牛嗰個嚼嗰個味道咧，係嘛？OK，咁樣咧就完全咧係好難食嘅。你要唔要食一塊shabu shabu？我梗係食下咯。OK，嗱，日本嘅和牛咧，或者日本嘅靚嘅牛肉咧，就係肥肥嘟嘟嘅。係啊。咁我覺得咧，所有嗱，你睇下嗰啲雪花紋咧係咁勁嘅。你好勻順喎。嚇嗱，呢個牛咧，起碼咧一定要係網燒，同埋一定要係 barbecue 都得。不過一定唔可以揾水淥，因為咧揾水淥咧，你係淥唔去嗰啲白色呢啲肥膏嘅。咁你係只可以揾火燒咧，就可以燒得去呢啲咁嘅肥油啦。嗱，咁你而家已經聞到個香嘅味道啦，係嘛？梗係聞到啦，真係barbecue味，barbecue到不得了啊！而家咧有邊逐邊燒嘅，而家你諗下，你去反下呢啲咧。等間咧，仲要留側邊嗰啲都要燒嘅喎。總之咧，佢有少少黐住個網咧，咁就正啦。喂，佢肯食啊嘛，係嘛？俾佢食啊，俾佢食啊。先到為快。俾佢食，俾佢食。先到為快。喂。哦，先到為快啦。分一半，俾同事食下嘛。冇錯啦。咁你起碼大家知道乜嘢叫做唔好食㗎嘛，真係。嗱，我搣一忽出嚟。嚇？嗱，好唔好食啊？好食啊！好食啊，係嘛 ？OK， 唔腍咩？腍啊！係咪腍到阿婆都食到啊？嗰真係喎，我食開嗰啲真係阿婆食到喎。我而家想你食呢一嚿。阿思思啊，食一嚿呢嚿。好唔好食啊？好食。好食個噃。好食得多啦，真係啊！嗱，好唔好食啊？好食，淨係兩樣嘢嚟嘅。你試完嗰樣再試炭燒嗰隻，炭燒嗰隻好好多，真係。點樣好好多咧？好重嘅牛肉嘅，同埋有啲汁喺入邊。冇錯啦，呢個咧淨係得腍，同埋咧你含落去個口度咧係溶嘅。冇牛肉味嘅，所以人嚟點嘢講出去。勁到 so good，let's go，勁到 so good，let's go，so good，let's go，勁到 so good，let's go。今日咧，我哋咧嚟到呢度咧，帶大家嚟一間 tea house。你知呢個地方點解我特登要嚟咧？佢哋呢度最出名咧，就乃唔係茶，亦都唔係甜品，而係咧最出名係錦鯉嘅。因為咧喺好多年前咧，佢哋啲錦鯉咧就喺個茶室裏邊咧有個魚缸咧就養住啲錦鯉嘅。當時咧嗰啲錦鯉咧係攞獎嘅。嗱，我話俾你聽邊條係最老啊？呢條最大條，呢條而家喺我呢度腳前呢條咧就係30歲咁大㗎啦。咁而咧錦鯉咧點樣睇佢係最貴咧？佢嘅顏色最鮮豔嗰啲咧就係最貴噶啦。咁呢度咧，餵下錦鯉食嘢先。哇，幾開心！哇，你睇呢條幾靚？呢條而家細嘢先見到啊，個頭頂度一點紅，幾靚啊！白色嗰條咧，頭頂啊，哇，好細條嘅啦，而家 BB 嚟嘅呢條。嗱呢度咧。只係咧，真係一個茶室嚟嘅，咁所以咧係朝頭早咧9點半咧開到6點鐘嘅啫。咁啊，大家嚟嘆個茶。咁如果中意魚嘅人咧嚟呢度咧睇下錦鯉，幾開心。草食啊，定還是係食草咧？即係咁樣。呢度咧唔好指意自己嚇睇 menu 叫餸喎，冇嘅，全部都係廚師話事嘅。Thank you。頭先我見到佢喺拎個噴水壺嗰度，原來咧佢喺我哋啲碟嗰度咧噴啲水啊！你睇呢個咁啊殼嗰度咧，即係呢個蓋嗰度咧又噴啲水啊咁樣，好似好 fresh 咁樣。喂，呢個三文治如何咧？好鹹魚啊！哇，好鹹嘅魚啊！
醃住呢個都仲覺得佢鹹，係啊好鹹啊！個粟米好好食。係啊，粟米。嗱呢個就夠靚啦，嗰個茄子咧要做到佢腍嘅，然後咧中間你要塞到啲豆落去，啱啱箍住佢，但係咧又唔爛喎嚇，個茄子好好食，凍嘅。紫蘇花，跟住呢個咧就係青瓜，呢個咧就係芝麻豆腐，底下呢層咧就係黃瓜。嗱，食呢個咧就要3嚿嘢一齊食先食到啊！仲要拉到啲紫蘇花喎。我拉唔到啊！阿中東先生咧話俾我哋聽咧，就係話舊陣時咧啲人咧唔食生嘢嘅，因為咧食生嘢咧對身體唔好。咁所以咧佢而家咧即係久而久之咧，佢亦都做呢個料理嘅時候咧，佢都將每樣嘢係煮熟咗佢，然後咧去做翻一個凍食出嚟。佢解釋俾我哋聽咧，我話：咦，點解好似食唔到嗰個芝麻嗰個豆腐味嘅？佢就話：因為咧青瓜同黃瓜咧都係冇味嘅，冇乜味嘅。佢話：如果嗰個豆腐咧做到嗰個芝麻味好重嘅話咧，嗰個芝麻豆腐咧就會搶咗啲瓜味啦。所以佢嘅芝麻豆腐咧都係做到一個好輕嘅味道。咁所以咧，佢哋咁樣夾埋嚟食咧，就反而係好食。呢家條骨咧，哦，我意思，中東先生 ，this 我意思 ，this， this is the best part。成條魚可以唔食，但係條骨一定要食，真係正。喂，我哋咧掉咗不知幾多條呢個骨啦。你知唔知嗰條多春魚嗰條骨真係好食到呢？呢個咧，你知唔知係乜嘢？佢話開水啊，開水海水啊。咁佢煮海鮮嘅時候咧，我諗佢落少少海水落去咧，有嗰個味道啊。開水，開水。啊！哇！哇！So salty！ 哇！佢話咧海水咧係 magic salt， 因為點解咧？因為根本咧佢所有食呢度嘅料理咧，佢唔使落鹽嘅，全部係你見到佢咧係用海水嚟做嘅。Beef， 我覺得係炸矮瓜，都係矮瓜嚟嘅，我覺得係一挺嘅皮嚟嘅。矮瓜皮啦，就係矮瓜皮，我覺得。我哋矮瓜冇皮噶嘛，切咗噶嘛，我覺得係矮瓜皮。Yes！ 嗱，呢碟嘢咧，望落去咧，似唔似咧係凍嘅一碟凍嘅嘢？嗱，佢犀利嘅地方咧就係佢啲熱嘢似凍嘢，凍嘢似熱嘢。嗱，呢碟咧我哋 expect 咧用一個凍嘅心情去食嘅，但係原來摸落隻碟度熱辣辣嘅，好得，真係好得。呢棵花夠乞人憎啦！呢棵花咧一摸落去咧，你知唔知啊？我頭先咧捉住一個咧，一摸咧即刻甩嘅。你諗下炸呢一個嘅功夫啊幾難咧？夾得埋喎。我意思脆嘅成嚿嘢。阿中東先生雖然煮中東菜未必得，但係佢呢啲咁嘅日本蔬菜真係犀利。咦 cheap 啊！呢度咧，以我咧真係麻麻地中意食菜嘅人咧，如果我都食得咁開心嘅話咧，如果你係中意食菜嘅人咧，哇！呢度不得了，10000 yen 一個人，抵唔抵？抵，你請抵。呢個情景咧就似我哋香港咧中國人啦，觀音借庫啦。佢哋呢度咧就乃係咧，大家一路咧排隊咧入去呢一個叫做六道真王子。咁係咩意思咧？就其實咧嗱，記得啦，8月16號咧就係京都嘅一個大節日，係喺個山度咧係燒大妙法。佢哋咧而家就排隊咧就入去咧就係去咧希望咧就係帶住個祖先返自己屋企。
就大家一齊咧同個祖先咧喺自己屋企嗰度咧住10日。咁喺呢10日期間咧，喺自己屋企咧就不停咁樣咧，就係燒啲木啊，咁有啲煙喺度，就希望咧嗰啲祖先咧就息怒，就住喺個屋企嗰度。好啦，然後到16號嘅時候咧，經過嗰啲燒嗰幾個大字啦嚇，咁然後咧就一路嘅嗰啲煙咧上天空咧，就送翻個先人咧係上去個天空嗰度啦。咁就係呢個咧就係佢哋京都咧係相當大嘅一個節日嚟㗎。咁所以你睇下啲人咧係去呢度咧就排隊入去咧接啲祖先翻屋企。呢度咧我哋一定要嚟咧就係咧喺全國嘅。呢個綠茶嘅蛋筒啊，呢度咧排名第9名，全個日本啊，所以一定我試過晒㗎啦，你信我啦。呢一個咧係最好食嘅。嗱，你認住呢個一個蛋筒咧，裏邊咧有啲綠茶嘅 cream 咁樣啦。咁咧總言之咧，一包咧好難拎嘅。咁啊，我通常咧買一盒咁樣啦。咁咧就擺落即係好似呢啲咁樣嘅咁啊，擺落個篋度咧，其實咧你擺得好好地咧，都唔會壓爛嘅，因為我咧帶咗10盒翻去嘅，所以都冇壓爛嘅。OK， 我意思 ，Hi boss，very good， 我意思，好唔好食啊？係咪好食啊？一條俾你，一條俾觀眾。係 ，OK， 打直嘅，打直數 ，OK， 打直，哦，哥哥，冇即刻先，你咧我就係發呢啲發唔起個譜啊，發唔起譜啊，你知唔知啊 ？M W， さすが頭いいけど ちょっと全部が細かくなる MW， スモールバブルsmall level，then OK， 係，そう，先生 ，OK，No not yet，No not yet 啊 ，MW，No， yours is very good，mine is no good， 啊 ，this is good， 因為咧佢揸住你嘅手法，你先。We all have big bubble. Yours is the biggest. 呢個20分，呢個15分，呢個負20分，呢個唔錯，呢個50分，呢個100分。所以你咪以為人哋整一杯茶你飲咧係咁鬼容易啊嚇！京都 so good, let's go， 行きましょう。京都 so good, let's go, let's go， 行きましょう。京都 so good, let's go。我哋咧今日咧好有幸咧去到咧平等院啊！咁呢位咧就係平等院啦嘅最高主持。咁啊今日咧我哋咧平等院咧係事必要嚟嘅，因為點解咧？喺日本裏邊咧平等院咧係好重要。原來咩時代咧都驚有世界末日嘅。喺11世紀嘅時候咧。佢哋咧係一啲貴族嘅人咧，係希望咧起一笪地方好靚嘅地方咧，等佢哋咧死咗之後咧有笪好靚嘅地方去嘅。呢度咧個佛像咧係比較特別嘅，因為咧大部分嘅佛像咧就向南嘅，咁唯獨是咧呢一個平等院裏邊嘅佛像咧就係向東邊嘅。背脊向西，因為咧佢哋咧希望咧，當佢哋離開呢個世界時候咧，帶住一啲喜悅，帶住一啲平安向西邊走嘅。如果我哋咧踎低少少咧，大佛嘅樣嘅面貌咧，就啱咧就喺個圓圈嘅中間嗰度。咁仲有咧一個好美麗嘅倒影咧，就可以喺度。嗱，不過點解我話一定要嚟咧？大家咧。嗱，如果呢個咧就係咧10 yen，
嗱，呢個咧就係日本錢嘅10 yen，個背面咧，你睇下，就係呢個平等院啦。呢個咧就係1萬 yen，1萬 yen 咧嘅後邊咧，亦都正正就係平等院上高嗰隻鳳凰，一模一樣樣嘅。但係咧，而家咧個屋頂嗰隻鳳凰咧，就係唔係真嘅，真嗰隻鳳凰咧就等間咧喺個 museum 裏邊咧，喺個博物館裏邊咧，我哋可以見到嘅。出邊咧喺11世紀1000年前。入到嚟咧，係一個完全係呢個21世紀嘅氣氛咧，一個咁新同一個咁舊嘅一齊擺埋咧，係好難有一個和諧喺度。呢度就真係做到呢一樣嘢。擺喺屋頂嗰隻咧，乃係咧複製品嚟嘅，真正嗰隻原本嗰隻鳳凰咧，而家就擺喺呢個museum嗰度啦。嗱，個鳳凰咧同呢個咧。呢幅畫咧就乃係咧，其實咧係呢度係門嚟嘅。之前咧係就喺我哋嗰個鳳凰堂嗰度咧，即係入去嗰個佛像嗰度咧，就係呢一道門入去嘅。咁而咧呢啲咧全部畫咧係畫上去呢個木嗰個門嗰度嘅，係 over。多過1000年前嘅，咁你睇下靚到啲顏色係鮮豔到個綠咧係綠得好翠綠，好靚好靚好 ，It's so beautiful。哇！呢個係直情喺間屋度咧，當人咧佢哋喺度喊緊咧，因為咧屋裏邊嘅人咧已經歸西啦歸天國啦，咁於是咧就一路咁樣去上天。佢哋相信咧就係喺天間咧。就係呢一啲樂手咧，就係樂師啊咁樣就落嚟咧凡間嗰度咧，就當人死咗嘅時候咧，去接佢哋咧，一路吹住啲音樂咧，一路接翻佢哋上去，即係天間嘅。我話俾個主持聽，我話我係一個基督徒，我哋咧亦都係相信咧，係當我哋死嗰陣時候咧，亦都係我哋側邊咧有好多天使落嚟接我哋，亦都係有音樂嘅。咁所以其實咧，就無論係佛教啊，其實好多教咧都係當希望大家咧對於死亡咧唔好有一個好驚嘅感覺。佛教相信咧就係喺人裏邊咧，喺人生裏邊啊，唔開心啊、麻煩啊、或者病痛啊，咁係有108挺嘅。咁所以咧，到12月31號嘅時候咧，呢一個鐘咧就會敲響108下，就係咧代表咗過去嘅一年咧有108挺嘅，無論係邊一挺嘅不愉快啊，定令到你喺個生活度有些少麻煩嘅時候咧，都全部走清，咁面對新嘅一年，大家都我哋咧係幾經辛苦，根本係難若登天，係可以嚟到呢個桂離宮咧，去拍桂離宮俾大家睇嘅。桂離宮其實係一笪咩嘅地方咧？就乃係日本皇帝咧喺秋天嘅時間咧，係嚟呢一度咧係賞花同埋賞月嘅。你去桂離宮咧，你會欣賞到一啲咧好簡約嘅一啲嘅嘢，但係咧淨係嗰啲線條咧已經可以咧表達到咧桂離宮嘅犀利。咁咧當然啦，講呢啲我係咪啊？咁我要揾邊個咧？就係我一個舊陣時嘅一個書友仔嘅細佬 Sep Loss。Sep 啊，喂，多謝你啊！因為點解咧？我去睇桂離宮嗰陣咧，我有少少拗頭咯，因為咧我又唔覺得佢有咩咁犀利，但係咧我睇本 magazine 咧，我又睇到佢喺度話桂離宮咧係影響世世代代嘅建築師。而咧有個好出名嘅德國嘅建築師咧，叫做 Bruno Taut。係 Bruno Taut。咁佢就話佢睇完桂離宮之後咧，係要
飆眼淚咁犀利喎，係嘛？係冇錯 ，Bruno Top 喺1933年就去過日本，你睇過桂離宮。係。咁佢翻去西方嗰邊咧，就寫咗有啲論文同埋寫埋書。係。其其中有一句咧，佢講得係好清楚，佢幾中意桂離宮。係。就係佢用英文就話桂離宮係一個 eternal beauty， 係一個永恆嘅美麗。呢個都唔單止，另外仲有啲大師級都讚到桂離宮係不得了嘅。係。其中之兩個咧。就 Walter Gropius，又係德國建築師，咁就喺嗰個時代都去過桂離宮，然後就寫咗張 postcard 俾另外一個天王級嘅建築師叫 Le Corbusier， 即係法國建築師啊，就係呢班天王級嘅巨星咧，就推薦緊現代式嘅建築。係，咁佢就寫俾 Le Corbusier 話：佢話兄弟啊，我喺日本啊見到呢個桂離宮咧。佢個手法嘅原則嘅特性咧，就係而家我哋想爭取緊嘅建築嘅特徵。哇！但係人哋喺日本300-400年前已經做咗呢件事。喺1960幾年17世紀咧，已經可以有啲原則特徵做到出嚟。哇！真係失敬。其實呢個桂離宮咧，呢個建築就係17世紀日本園林同建築嘅精華嚟嘅。佢個設計咧，景觀同建築個關係係景觀同園林同埋人嘅協調，係建築同建築嘅比例咧，佢都睇得好通。咁其實桂離宮咧呢一間咧就要嚟賞月嘅，佢有原則啊嘛，要做啲嘢唔好要咁多裝飾，就要細部要精細，即係啲 detailing 咧要諗得好。所以你見到佢咧，好似頭先你咁樣講啦，好似好簡單，係但係簡單嘅嘢咧。即係最難做出嚟噶嘛。另外一個大師叫 Mies van der Rohe， 又係德國人，但係佢移民咗去美國。Mies van der Rohe 點解咁出名咧？就有好多人認為佢係玻璃幕牆嘅始祖。佢係有一個住宅起喺美國嘅，叫 Farnsworth House， 係就係呢一間啊，就係呢間，係就係呢間。點解佢咁叻咧？就話我唔係搬字過紙，我睇完桂離宮都好似桂離宮咁樣。但係個文化唔同啊嘛，地方唔同啊嘛，時間唔同啊嘛。最緊要就係嗰個承托力喺柱嗰度，然後落地下。咁你可以做到一個皮包骨啊，所謂用啲嗰個概念咯。係，淨係得啲骨架。外邊咧，你做咩嘢牆都得，咁啊彈性咪好高，更加大，係啦，空竇咯，空竇簡單。我希望咧，因為呢個建築咧，桂離宮咁靚咧，如果個個人香港人有機會咧，去到京都都去睇一睇。係，即係佢唔止，我都覺得真係要啊，真係。係咯，咁樣咧，其實佢又唔止嗰個建築風格出名，即係另外有個 quote 咧，就係 John Pawson 英國嘅現代建築師就話。佢入到去啊，有一種精神意義嘅感覺，spiritual， 可以啟發到佢咧設計嘅概念啊，係，即係好似話你行入去有啲靚嘅嘢，你毛管動曬咧，你就好或者即係好似我哋鼓舞啊，係，即係食到一餐哇好正嘅嘢，哇即刻，咁然後你即刻想翻去煮啊嘛，咁佢即刻想揸筆嚟畫，就係呢啲嘢咧係下意識嘅嘢。唔係一般人你唔去到係感受到咯。明白。化妝嘅叻嘢就係可以將你嘅好老嘅女人都掹到好緊咯。覺得唔明呢個話個嘴細到咁啫。原來15から20歳までの舞妓さんなので。60 years old， now like 30 years old， 你都咁樣幾靚。太嘢啦！跟住落嚟係變身男女戳。而家後生咗3年，而家咧後生咗5年啦，感覺上。